咗機械人啦，不係一齊死嘅，冇係一。所以我叫你唔好行太近咯。唔通係冇其中一個冇回爆㗎？佢追全球，我打你啊！咁難打，感動全球。冇時間同你打啊！哇，就目標嗰個。仲我贏咗啊！揾翻先，可唔可以再打咁？你冇得再打啊嘛！冇得再打我就喊啦。依家打佢扣25歲佢就死啊！我喺度做咩？呢度邊度嚟嘅？喺度角角機，我就係要打到佢死為止。呢啲武器最好嘅，但係最好唔好扣血。嗱，而家開始就唔好點中，我點中，仲係得另外好似有天天有點弊。嚟，邊邊走多格？望住打唔？呢個時候就好緊。哎呀！好食，你扣佢得啦，喺度啦。天天想行得晒。我明明啦，擋！嗱，呢啲四就死血啦，得翻。真係咁嘅。喂！我被bang！喂呀，點啊？放低。你哋如果用我嗰種方法殺呢一個咧，都係唔會後悔嘅。我試過好多次呢啲方法，終於發現咗啦，可以咁樣殺。活力啦，就係得活力啦。如果你收藏家建議你就玩咯，但係你要揾標靶喎，你唔好開抄喎，自己行去揾下，係揾唔到噶。我揾咗4次都揾唔到，有啲標靶係特別斜嘅。如果你打贏咗，你喺呢一度就得噶啦，會死。哥哥，嗱，感官全球我打唔贏嘅，做個示範。飯。
因為太瘋狂。嗱，呢隻啤酒你一擺去啦。嗱，打幾癲㗎！咁觀全球大勁啊佢，我根本冇可能打贏到佢。咦，瘋狂！邊個想同我打啊？認真決鬥啊！我公平啲啦，費事有啲你哋冇嘅武器咁樣去打係唔公平。認真決鬥啊！其實你度度都可以做嘅。認真決鬥初手武器啊嘛，初手武器謀殺他人，咪最好咯。喂，我係閃電嘅朋友啊，掟住佢就掟埋我啦。係康倉寶藏，咪就係呢隻雞啊！呢隻垃圾機都話我勁機喎！喂，咩事？殺嘅！我同你認真啲啊！我冇開自瞄㗎，自動開槍，係唔係開咗外掛啊嘛？而家暫未顯示0秒嘅啱啱，而家1分鐘。1年生日，你覺得呢個皮膚認唔認？唔認嘅話就你喺留言度話俾我知，認唔認？唔認嘅話就唔教你哋點攞啦，認嘅話幫你我就拍段片。Hello， 拜拜。What has happened? What has happened? 我唔係你唔係逼我開自瞄啊嘛？我特登刪咗自瞄佢喎。哈！You know where are you？ 出嚟同我玩開心啲。我係唔會讓你㗎，包科實驗室啊！我係點解啊？我唔要一個都嘢啦，佢咩人嚟㗎？係咪發癲啊？點解咁㗎？你點解難打我感官全球㗎？點解啊？點解啊？點解啊？JLC 係我個 friend 嚟嘅，又係我嘅真實朋友嚟嘅，親眼見過佢嘅。佢仲去玩對手，唔係玩啲私服係嘛？私服我都加入到嘅，因為係 friend，自動翻譯咩意思啊？人哋加我唔係同見到 launch cam 係嘛？唔可能嘅。
哦，係呀！點解佢咁神秘？咁我就卡咗你個50年城佢啦，好唔好啊？人咧？喂，鬼咧？人咧？人先咧？我要同隻狗仔打，但係大件事要好高級。係咪玩刀啊？我有好多時間陪你玩啊！邊個嚟啊？奧迪，唔通都係冇個名？咦，我同你玩刀。你都係玩刀嘅，我同你玩開心啲。哇！救命！原來佢唔係玩刀嘅，點解佢會吹號角㗎咁？又死火啦！咩嚟㗎？呢個有能量手槍，我能量數一包。OK， 我唔讓你啦。啱啊！我唔用小刀打你啦，雙人都夠打。喂，咩事啊？佢一出嚟我就射死佢。喂，佢係咪買咗驚險組合包啊？點解佢有呢個武器嘅？喂 ！OK， 果然係一個等級嘅力量啊嚇！我唔識開啊啩。係死咗啦已經。喂呀，有冇死到咁慘啊？唔得，我點發嬲啊！搞到好卡而家。喂，點解你住護士包啊仲？都好核突啊！見到乜咁啊？係咪發癲啊佢？係嘛？真係為呢個遊戲嚟嘅付出咗好多嘢嘅。仲睇下組合包嗰邊，醫療組合包買咗嘅，搓手組合包買咗嘅，角色，我朋友叫我唔好買，好核突。皮膚霜唔夠皮膚霜。而家普通組合包我都唔需要噶啦，已經。我唔會為咗一個武器嘅。你睇下，我得翻英雄光速同埋跳躍版啫。今日就嚟到呢度啦。